見到呢個雞飯啦，只需要係2蚊嘅啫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，我係史蒂夫，我係大夫，今日咧我哋要做一個挑戰，咁我哋嘅挑戰係咩咧？就係10蚊啊！睇下喺呢個 Hawker Centre 入邊可以買到啲乜嘢嘅。冇錯啦，咁今日咧我哋就去一個哈拉嘅 Hawker Centre 啦。咁我哋發現裏邊嘅嘢咧，其實比平時嘅 Hawker Centre 咧係平少少嘅。係啦，咁一陣咧我哋就會見到究竟有幾平㗎啦。然後咧我哋就會用我哋嘅10蚊雞啦。究竟我哋可以買到幾多嘢咧？冇錯，我相信應該可以買到好多嘢，因為我見到好多貨幾嘅嘢。我哋依家差唔多到㗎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嚟嘅就係呢個有個哈拉標誌嘅Hawker Centre 啦。大家如果唔知咩係哈拉標誌嘅咧，就左邊嗰個嘅標誌啦，綠色嗰個啦，就代表入邊咧係完全係清真食物嚟嘅，即係唔會有豬嘅成分啊，所有都係啦。咁我哋要挑戰下啦。我哋而家揾到位啦，張台上面咧有好多唔同嘅餐牌喺度啦。咁首先我哋見到有越南咖啡，越南咖啡咧我哋有一啲腳啦，4個8都唔係好貴啫，4個半。但係呢度咧應該算係貴少少嘅嘢啦。係啦，你都見到有呢個越南春卷喺度啦，仲有呢個我至愛嘅法式麵包。咁因為我哋今日要做挑戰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可能暫時唔考慮呢個越南咖啡先啦。係啊，呢個越南嘅嘢食咧喺呢邊係算貴嘅，所以我睇下右邊少少先。右邊我哋有呢個麻辣香鍋啦，蔬菜類係1份1蚊，粉類都係2蚊嘅啫。咁呢度點樣計嘅咧？其實係你自己夾嘅啫。你夾幾多咧，佢就計幾多俾你㗎。係啦，咁你有無辣、小辣、中辣、大辣啦。咁呢個咧亦都係阿大夫嘅至愛嚟嘅。冇錯，我喺新加坡一定要食呢個。我睇下呢邊先，呢邊就係一啲呢邊嘅椰漿飯啦，大家見到係好平啊，3蚊啊，2個半啊，1個8啊，呢啲米粉都有嘅。就炒飯個半喎。係炒飯個半。右下角仲有個1蚊嘅果條，果條即係我哋香港人講嘅果粉，果粉係啦，1蚊嘅米粉啊，仲有係咪好誇張咧？大家？咁我哋拉過少少左邊咧，就見到呢個雞飯啦，只需要係2蚊嘅啫。冇錯，就係我哋之前所提到嘅2蚊雞飯啊，呢度都發現到啊。呢邊仲有少少印度嘅蒸米粉啦，呢個係1蚊，1蚊。豬腸粉1蚊1條。仲有右邊仲有釀豆腐啦，真係好多選擇啦！見到1蚊嘅嘢食都其實好多選擇。咁我哋嗌晒嘅話咧，都可能成個台都未必放得晒。冇錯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依家去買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咁我哋咧啱先就叫咗我哋今日想食嘅嘢啦。咁首先啦，有個雞飯啦，雞飯就係2蚊嘅。咁呢邊有一個炒粿條，係幾錢話？炒粿條1蚊，炒粿條1蚊，即係加埋3蚊依家。咁呢度有一個印度嘅蒸米粉啊，都係1蚊嘅。冇錯。加一條豬腸粉啦，都係1蚊啦。咁暫時咧呢度所有食嘅就係5蚊啦。咁再加咗2杯薏米水咧，一杯薏米水係1個6嘅，加埋就3個2。咁所以 total 咧呢度咁多嘢食咧，只需要係8個2嘅啫，即係10蚊都唔使喎。係啦，而且我哋仲有1個8剩嘅。係啊。咁如果大家想再食飽啲，都可以再叫多個嗰條套餐啊，就係啱好過8嘅。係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試一試下佢味道點樣先。嚟到呢個哈拉嘅 Hawker Centre，咁啊試下啲特別嘅嘢啦。咁我哋就嗌咗呢個印度嘅蒸米粉係啦。都唔知點樣試，我哋首先撈埋佢先。我都未試過嘅，都唔知係咩味。依家試下先。好啦，阿大夫攞個叉先，咁我哋 mix 下佢。我諗應該係 mix 咗佢先。即係呢個咩？應該係辣辣粉。甜喎。係喎，呢個甜。呢個應該椰子嗰啲。我感覺到呢個應該好好食。多匙羹，都 mix 埋佢先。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呢個印度蒸米粉？有個可以同我哋講下呢個橙色嘅咩嚟㗎？好甜啊！呢個豆係。你係點樣食法嚟究竟？係啊，我唔知啱唔啱啊咁樣食，嘗試下啦。其實比較難撈，因為佢嗰個蒸米粉餅，一餅餅咧佢好難拆開佢，因為佢乾針針。但係我哋盡量啦，我整一嚿仔試下先。似唔似嗰啲媽咪麵蒸版？小健康版媽咪麵，係啦。呢個仲要冇油喎，好似係。唔錯喎。我覺得佢似零食多啲咯。佢入口嘅時候咧係好腍㗎，好腍同埋嗰啲椰子味，好香嘅椰子味，大家可以試下。即係覺得佢係，如果你當係一啲下午茶零食啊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嗰樣印度嘢食咧真係十分之好味啊！以前食嗰個 Prata 都好新穎，我未試過，因為
我整咗嚿先。大家千祈唔好俾佢顏色嚇到啊！好啦，試完呢個之後咧，我哋試下新加坡式嘅豬腸粉。呢個係咩醬？我諗佢係有辣椒啦同甜醬喺度嘅，我哋試下個醬先。冇錯，辣椒同甜醬。1蚊價錢嚟講，我覺得係合格有餘啊！呢個嚇，唔錯，唔錯，真係。呢啲攞嚟做早餐咧，平靚正。如果你一條唔夠版，可以咬2條，都係2蚊啫。佢雖然有少少凍啊，但係咧佢嘅口感咧依然都係非常之軟同埋好滑，好滑。你可以唰一聲就落到你喉嚨。真係好滑呢個。咁呢個都係1蚊啫嘛。如果你覺得嫌佢少嘅話咧，咁你就嗌多兩條咯，2蚊啫嘛，啱埋真係2蚊。我諗波子個計多啲都係12蚊。冇錯。係咯。好啦，我而家試個雞飯先。好啊，雞飯點樣咧？試下雞先啊！我都試下先。佢嗰個燒嘅味道好香。有焦香味呢個。都唔到2蚊雞飯，都可以做到呢個味道。通常2蚊我都唔會覺得佢好食。但係呢個咧反而係嗰啲雞係有少少 roast 嘅味道。係咯。個飯都唔差，你做一個香茅啊嘅味道咯。呢個唔錯嘅，但係我覺得比較有趣嘅地方係唔知點解佢唔俾青瓜我。我諗佢唔記得咗嘅，因為佢咩料係有嘅。應該唔記得咗係啦。不過呢個都唔錯，個燒雞飯真係有陣好香嘅燶燶地嘅味道，合格，水準之上啊！呢個我覺得。2蚊嚟講係 OK 嘅。係啊。好啦，咁依家試埋最後一個呢個炒粿條啦。呢個1蚊嘅炒粿條。呢個炒粿條咧，佢通常都叫做經濟米粉，或者經濟麵、經濟飯嗰啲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佢真係好平，平得嚟可以食飽你啦。第一件事，第二件事咧，佢唔止係得河粉，佢其實有其他嘢緊嘅，譬如係啱先嘅炒粉啦、米粉啦。如果你覺得淨係米粉唔夠嘅話咧，你亦都可以加雞翼啊、雞蛋啊等等嘅嘢啦。加埋咧，我諗應該都唔會好貴嘅啫，係啦，可能加1蚊咯啲嘢食。加埋可能加1蚊，4蚊一定有找，我覺得。咁一試下粿條先。咁我見到個色啦，其實都 OK 嘅，但係冇我平時食嗰啲色咁深咯。試下咩味依家？有些少油嘅，我覺得係比較油油地嘅嚇。呢個粿條唔乜驚喜，但係一個普通嘅炒粿條，因為食唔到佢嗰個鑊氣啊。係咯，因為正常炒粿條嘅話，你食係食個鑊氣啊嘛。係啊，真係夠香啊！同埋你見到佢啲顏色咧，佢唔算好黑啊，係啊。咁可能要唔夠大火咯，我覺得。或者佢落嗰個老抽啊，唔夠多，即係咁嘅上呢個係普通。但係1蚊嚟講咧，都係抵食嘅，都係非常之抵食嘅。咁1蚊嚟講，其實對呢個係非常之好。嗱，我依家揸住呢杯咧就係薏米水啦。呢杯嘢咧可以講係貴過嘢食嘅。係啊，呢杯係過6一杯啊，凍嘅過6一杯，結果係平啲嘅。但係咧，我哋係非常之中意飲薏米水，即係嚟到健康啦。二嚟咧，佢通常咧都係自製嘅，係啦。每間嘢飲店嘅薏米水咧都唔一樣味道。薏米水其實都係新加坡嘅一個特色嘅飲品嚟嘅。咁大家如果嚟新加坡旅行咧，都可以試下薏米水啦，或者一啲甘蔗汁啊呢啲咁嘅特色嘅嘢。咁我覺得非常中意飲薏米水可以講。因為首先佢係好健康啦，咁先講咗啦，同埋可以去濕啦，所以覺得飲完係冇乜罪惡感嘅，因為佢真係好健康。冇錯。咁我而家就繼續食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挑戰呢個10蚊啊 Hawker Centre 食到幾多樣嘢咧？咁答案咧，我哋係食咗4樣嘢。係啊，4樣嘢，加埋2杯嘢飲。咁啊，加埋有5樣嘢啦。咁其實我哋可以食埋第6樣嘢嘅，但係咧，我哋唔好做大嘥鬼啊嘛，咁就冇嗌到第6樣嘢啦。我而家已經好飽。咁我哋啱啱先嗰餐飯咧，加埋都係8個2新加坡紙啫。係啦，係8個2，兩個人喎仲要。係啊，兩個人8個2新加坡紙啦。咁換翻港幣嘅話咧，應該係差唔多50蚊落嚟。兩個人食飯，仲要食4樣嘢，係啦。咁可想而知係非常非常之平啊！喺呢個 Hawker Centre 食嘢，係啦。咁大家如果有啲咩平嘅 Hawker Centre 咧，或者好食嘅 Hawker Centre 咧，都可以介紹俾我哋嘅，跟住留言同我哋講就得㗎啦。咁我哋下次都會挑戰下食其他嘅 Hawker Centre 嘅。咁今日咧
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讚好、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留言啊！冇錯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拜拜。